係，唔該主席。咁我都好支持基層醫療嘅服務啦。咁喺我哋復康啊、分流啊同埋治未病方面都係好重要。咁要做到全民大健康，當然我都係一路推動我哋用多啲科技啦。咁所以我都係圍繞醫健通加嗰個發展嗰度俾啲意見啦。咁其實喺醫健通加嗰度，我哋基層醫療係一個好重要嘅切入點啦，亦都俾咗好多數據。咁亦都我遇到最多嘅問題，啲人成日問我就係 HA 高同醫健通加有咩分別？咁其實個重點就係喺醫健通加嗰度點樣可以加多啲唔同嘅功能嚇，咁嗰個分野自然會出嚟㗎啦。咁而家我見到綜合係喺幾個方向啦，一個就文件入邊一提到呢一站式啦，咁一站式嗰度其實好多現有或者其他嘅服務都慢慢拼咗入去呢個平台度㗎啦。咁期待嚟緊啲長者醫療券啊等等，盡快可以加入去啦，就完成咗個一站式嘅功能。另外一個我之前都有提到嘅就係點樣將醫健通可以接合一啲私營嘅健康管理嘅 APP。咁我最近試用都見到已經接入咗一隻啦。咁雖然暫時呢一隻啫，咁都係一個好嘅開始。咁希望能夠接入到更加多一啲私營嘅醫療嘅 APP。另外一個就係其實社福機構啊，社福機構或者社會機構好多都想同醫健通有啲數據交換或者連結嘅。咁呢個會唔會係下一步嗰個規劃呢？令個醫社合作嘅一部分嚇，將個醫健通同一啲社會機構嘅數據都可以做更加多嘅結合同埋互換，同埋頭先譬如陳永光議員提到啦，中醫藥啦嚇，中藥其實都有好多可以我哋用科技用到嘅，譬如係咪醫健通可以掃一掃佢出邊啲私營嘅中醫嘅藥單啦，咁變咗可以將佢個內容加入去醫健通嗰度，咁亦都可以俾到啲意見，譬如呢啲中藥你食嘅時候同你食緊嘅西藥有咩要注意啊？時間上嘅考慮啊，會唔會互衝啊？等等，其實呢啲都好簡單可以做到功能，睇下會唔會喺下一步醫健通加嗰度考慮。唔該，主席。